喂 Justus 啊，你覺得點樣為之一個美滿嘅人生啊？起碼唔使翻工，你每晚可以自己睇手機睇到攰就瞓，第二朝起身自然醒，生活中冇特別瑣碎嘅嘢棘住你困擾你，我諗呢個都好完美啦，呢個人生。咁達成呢個目標要點做？你覺得？相信都要一定數量嘅錢啦。啊，你講咗個重點啊，錢好緊要啦，特別我諗香港人咧對錢呢樣嘢咧好有感受嘅。極度係啦。講幾個例子俾你聽，可能你都有聽過嘅。錢就等於成功，認唔認同先？我諗都同意嘅，因為依家無論你做乜嘢都好，老實講，你一讀小學啊，已經啲家長都識得同你講啊，大時又要揾錢，即係點解用大學啊？大學咪為咗錢咯咁樣。即係你用大學 train up 咧，到咧就可以應付社會去揾到錢啦。係啦，其實最後都係咁。咁啊，第二句有冇聽過嗰陣時一句好 hit 嘅有樓有高潮？呢句都幾痛苦㗎。好多香港人都真係為層樓好似賣晒命咁。冇嘅，因為我哋講緊人類需求最基本嘅兩層，咁你有地方住啊嘛。啊，如果層樓係自己租嘅，一般人可能覺得 OK 嘅，咁但係如果你攤長個時間，個小朋友出世，咁如果個業主交租或者嗰個學校好多奇奇怪怪嘢黐埋過嚟咧，咁你又會覺得有一個真真正正屬於自己嘅地方咧，會安樂啲咯。所以人生咧就好似賣命咧，用錢咧就為層樓啦。咁啊，頭先講咗好多啦，就係錢咁重要啦。我哋模擬一個環境先，我諗我同你最後都走唔甩一樣嘢咧，可能瞓喺張病床嗰度。咁嗰張病床咧，你聽到咧自己心跳聲喎。咁去到某一個位咧，就會都你覺得嗰一剎那你會諗起啲咩咧？都好少諗過呢個問題喎。如果你問我而家，可能即係都比較後悔，即係冇去真係實現自己嘅某啲目標咁樣咯。會唔會話頭先講錢咁重要咧？會唔會就係臨死嗰刻，早知我買多層樓啦？咁又唔會喎，即係臨死嗰下我都死啦，我要層樓嚟做咩啊？嗱，見到個衝突點啊！喺香港嚟講，生活可能好需要錢啦，但係竟然去到臨死嗰下，其實你冇講過錢呢個字嘅喎。咁啊，的確係嘅，因為你錢始終係一個媒介，但係大家又知道冇咗你媒介唔得噶嘛。咁個其實就形成咗一個概念，就係我未知自己做乜，但係我擁有呢個媒介先就肯定冇錯。咁你變咗就成世不停就為咗啲媒介而努力嘅時候，咁去到最尾又真係你諗下，你有呢個媒介嚟做乜嘢咧？又真係冇喎。嗱，帶出我哋重點啊！今日介紹本書就叫做《Die with Zero》啊，別把你嘅錢啦留到死嘅。咁我就係阿 JB 啦，我係 Justus。我哋今日其實個核心咧就係講點樣喺死之前咧用盡晒所有錢。咁其實錢只係一個數字嚟㗎嘛。頭先講啦，我哋臨死嗰刻回憶有啲目標啊，可能當中係得着啦。我哋點樣利用啲錢咧喺死之前咧可以豐富自己嘅人生，亦都同一時間取一個平衡嘅。呢度可以俾一個比喻嚟嘅，你有冇揸開車嘅？冇啊。咁如果有啲聽眾揸開車咧，其實平時架車要行咧，佢咧要撻着個引擎啦，即係有空氣啦，同啲汽油咧即係產生嗰啲combustion 啦，跟住咧先會有動力去行嘅。架車係咁嘅。其實人生都一樣嘅。我哋咧其實好需要時間，好需要金錢，兩樣嘢一齊咧，我哋先可以個人生咧，先可以咧有最大嘅效果嘅。的確係啊。同埋我哋都有個健康嘅身體。咁呢三個咧係個核心嚟嘅。我哋又反思下先，即係頭先講時間金錢咁重要啦。我哋模擬一下人生先。咁啊，呢一刻咧，我哋係30歲，每一年我賺100萬，支出咧就40萬。咁即係變相咧，每一年我係儲到60萬。咁我去到60歲啦，就係退休。咁喺30歲到60歲入邊啦，咁我哋有30年。咁如果每一年儲60萬嘅話，咁即係我退休嘅時候，我就有1800萬。可能我哋嘅壽命啦，去到80歲嘅。喺每一年啦，由60歲到80歲嘅時候啦，我哋支出咧會大少少嘅，因為可能健康嘅關係啊，又或者可能要去旅行啊。咁我哋咧每一年咧係用60萬。咁即係變相，如果20年入邊，我哋用60萬每一年，即係我哋要用1200萬啦。咁頭先有講過啦，退休嘅時候有1800萬啦。咁我去到死之前咧，我係用咗1200萬嘅。咁其實我哋剩翻死嗰下嘅時候，我哋係有600萬喺手嘅。
咁即係變相，我哋近時喺30歲到60歲，每一年我哋賺100萬噶嘛。咁即係話我死嗰下，回顧翻，我哋其實有6年係白做咗嘅喎。的確係嘅，咁睇下有冇仔女咯，即係會唔會想有一筆錢俾人繼承咯？即係我知道啲錢未必用得晒嘅，咁可能咪俾自己嘅仔女啊，或者可能臨死前捐晒佢啊咁樣，可能都有一個咁嘅目標，係咯，所以先儲咁多錢都唔出奇。即係你儲嘅錢咧，就係想幫到你下一代。而家我諗身邊我哋啲朋友好多都冇生小朋友啦。咁佢儲到嚿錢又做嚟咩咧？我真係唔知喎，即係可能係純粹一種安全感，又或者可能係純粹覺得多錢好過冇錢，咁所以就寧願揾多啲，儲多啲，係啊。咁或者有啲朋友本身就係中意錢呢樣嘢，係啦，所以就係翻個重點。嗱，儲錢係啱嘅，咁但係我臨死之前，可能真係有機會白儲嗰啲錢，浪費咗可能幾年嘅青春。咁又係啊！本書其實咧都有個例子嘅。我諗大家入職嘅時候咧，個人工好少噶嘛。作者咧喺美國做嘢噶嘛佢，咁佢咧有焦慮啊，因為人工好少，佢又要可能俾屋租。佢話原來咧佢同女朋友去睇戲嘅時候咧，買一個爆谷啊，攞嗰幾蚊出嚟嘅時候，佢都覺得有焦慮啊。咁大喎！喺咁焦慮嘅情況下啦，儲一嚿錢啦，但係佢每年入邊咧，佢都可以儲到1000蚊嘅美元。跟住之後，佢好自豪嘅對呢件事。咁佢有一日咧就同佢老細傾偈，老細問佢講緊可能儲錢嗰啲嘢啦。咁佢好自豪講，雖然我揾咁少錢，我1年入邊咧都可以儲到1000蚊美金。跟住佢老細咧鬧佢喎，佢話：都黐線㗎你以為你永遠呢一世都係賺一個人工啊？你咁賣命，連可能少少錢買個爆谷都驚喎。咁誇張，即係你諗下啦，咁點得㗎你？咁嗰下咧，佢就醒起係喎，可能真係嘥咗啲錢喎。係啦，咁呢個就係可能我哋有時儲錢咧，我哋都係諗一諗，我哋人生嘅時間有限㗎嘛。可能儲錢嗰一刻嘅，其實我哋點樣可以係更有效去利用到咧？因為作者都有講嘅，其實頭先講啦，可能一入職嘅時候啦，我哋係少啲錢啊嘛。咁但係可能咧之後我人工多啲㗎嘛，咁其實可以將未來嘅錢啦幫補翻現在喎。即係你唔使咁擔心喎，因為你一定有人工升㗎嘛。如果你真係有目標嘅話，或者間公司有良心嘅話，係啦，間公司有良心嘅話，咁我咪喺我有限嘅資源入邊，去用我啲錢，得到最大嘅體驗咯。因為頭先我哋翻個題目就係我臨死嗰刻，我記得嘅係啲體驗啊嘛。係㗎。咁趁住我後生嘅時候，咪攞個體驗咯。即係呢個係第一個重點嚟嘅。你有冇啲情況可能係咧，啲 friend 好中意去翻工㗎？係咪中意咧？我又唔肯定，但係呢個情況就係咁樣嘅，日日就翻工咧甚辛苦，日日放工咧係甚攰 ，OT 咧就咒罵老細，差唔多夜晚瞓覺或者第二朝嘅時候咧，佢又準備好晒準時咁樣翻工，甚至乎呢話落雨都好，落大雨或者個汗或者身體有少少唔舒服啊，咁咪同佢講 sick leave 咯，咁你咪，咁佢都話唔得㗎，要翻工㗎啦。我真係唔知道呢啲係屬於中意翻工定係唔中意翻工，定係呢個翻工精神分裂症，我真係唔知啦。即係好似翻到好麻木咁啊！聽落去係啊，好似即係佢哋覺得咧翻工係每日必做嘅 checklist，然之後咧就係一放工咧就不停咒罵翻嗰份工咁樣嘅情況咯。喂，你記唔記得有一年咧香港打咗一個好勁嘅風嘅，好似天鴿定係山竹有冇睇過張相咧？係所有啲樹冧晒喺度咧。香港人嘅翻工仔係啦，打工仔企喺度，我中意翻工咁樣，冇人可以阻止到香港人翻工咁樣啊嘛。我哋個奴性係咪真係咁重咧？我唔知啊。即係呢度真係要反思下，就係本書又有個例子喎。咁佢就係有個朋友啦，係做啲對沖基金嘅。對沖基金都一定係揾到錢啦。咁佢就同作者講咧，就話：如果我賺到可能100萬美金嘅時候咧，你就叫我停一停啦。
因為我就可能去退休啊，或者去做我想做嘅嘢啦。但係咧，佢朋友賺到100萬嘅時候冇咗反應。冇咗反應嘅意思係咩？佢繼續去揾夠錢，可能100萬、200萬、300萬。當初賺錢就係享福啊，但係最後咧，佢反而咧係冇去做到佢想做嘅嘢，只係為咗賺錢做一個工作狂。呢個就係頭先好似我哋嗰個情況啦，即係我哋好勞性重啦，但係我哋係為啲咩去做嘢咧？可能就係為咗嗰種要防範未知，嗰種未雨綢繆得好勁嘅嗰種極端思維，就係我唔知未來有咩威脅，但係就因為呢一種唔知，所以要極多錢先至會心安嗰種感覺。即係其實係比較近，即係再上一輩嗰種感覺，就係因為佢哋唔知經過啲咩大饑荒啊，或者各項啊好多唔同嘅戰爭問題啊，我覺得一定要點樣都要有翻咁上下儲備。好興一句就係一陣間有咩事嘅時候，但係佢永遠係講唔出有咩事嘅。好多我哋呢一輩或者甚至乎依家打工嘅呢一班，即係大部分嘅人啦，甚至乎可能我自己都係會就係為咗呢種唔知會發生咩事嘅一種擔憂、恐懼、焦慮未知，就驅使自己不停揾啦。係咁樣嘅可能性。即係可唔可以咁講咧？就係咧羊群效應咁啦。未必係一種羊群效應，又或者可能甚至乎真係嗰種傳落嚟嗰種思維教學咯。即係我哋有一句咧好殺食嘅4個字，積谷防饑。積谷防饑係積谷防饑。未雨綢繆呢啲。係啦，呢啲真係不得了啦！呢啲咧就令到我哋咧就係勞性好重嘅金句嚟㗎啦。既然我哋為咗咁多準備啦，我有一樣嘢都好深刻嘅。最近我朋友就得咗一啲逆轉唔到嘅病啦。咁我有一日走去探佢咁啊，去到佢 office。咁啊，佢係耷低頭坐咗喺張凳嗰度啦。咁我慢慢行近佢嘅時候啦，佢同我講咗一句嘢咧，我呢一下我都好記得嘅。佢同我講話，其實我仲有好多嘢未做。即係我諗喺我哋人生倒數嘅時候啦，原來我可能有錢，我冇命享。原來我倒數嘅時間啦，我原來仲有好多嘢未做。係咪真係要 keep 住繼續返工，定係點咧？呢個係一個反思位。帶到第二個重點，我想今日講就係咧，我哋冇辦法啦，可以改變到我哋生命嘅長度。因為呢個係一個事實。但係我哋有一樣嘢可以改變到，就係我哋生命嘅厚度。厚度嘅意思就係我哋點樣去活着，我哋點樣去做我哋中意嘅嘢，我哋點樣可以去得到一個最大嘅體驗。呢個咧其實就係今日咧最主要嘅核心咧，就係我哋希望大家聽完之後可以令到我哋嘅人生可以好豐盛。就算當我匿埋眼嗰刻，我都覺得哇好正。我真係得到好多嘅體驗。既然講咗咁多啦，咁我哋開始咧就係講啲法則啦。頭先一開始咧，我哋都有講過，就係第一個法則一早已經講咗啦，就係我哋有時咧唔好太介意咧當刻賺幾多錢。我哋可能將來一定會賺多啲錢啦，但係點樣喺當刻喺有限嘅資源入邊咧，去最大化咧去享受你嘅體驗嘅。咁呢個第一樣嘢啦。第二個法則啦，點樣去善用個時間咧，去經歷唔同嘅體驗？問你一條問題先，即係你覺得假如啦，去 working holiday 嘅，你覺得係咩嘅年紀最適合咧 ？working holiday， 但我覺得 working holiday 係咪有一個歲數限制嘅？係啊，好似35歲冇記錯嘅話。老實講，如果你話最適合 working holiday 嗰段時間，肯定係中學畢業之後。點解咧？因為中學之前其實你係冇咩生活嘅，你只係不停喺度兩點一線咯，屋企學校，屋企學校，咁你最多去下自修室圖書館。呢段過程裏面，其實你話就算玩都好，你都未必話有好大嘅經濟能力去享受到好多嘢。我諗極其量咁，即係以前你再細個啲中學甚至小學嘅時候，咁你整個麥當勞餐加帶係咪？咁你係啦，好少嘅。咁但係調翻轉，當你一中學離開咗之後，去到大學嗰個階段，就變咗，因為其實我哋就面對住自己嘅未來嘅人生嗰個抉擇選擇點。咁但係好得意嘅一樣嘢就係，其實你成個截止到去你
中學畢業之前嗰段人生其實係冇體驗可言嘅，即係就算你話參加啲咩興趣班或者係各個項又攞獎又好，但係其實呢啲只不過係可能令到你所謂自己嗰個份 CV 好睇啲，大學容易收你。咁但係其實你中間係咩就體驗咧？咁其實我覺得真係冇。咁變咗你冇體驗嘅同時，你又要面對你自己未來，可能又想揾一份自己想要嘅工作啦，或者係想行嘅啲夢想啦，又或者係有一啲想讀嘅專業啦。但係問題你其實所有都空白嘅。就正如你一個啱啱中學畢業嘅人，你點知心理學讀乜嘢咧？你唔知。市場學教啲乜嘢咧？你又唔知。跟住係咯，各個學項你其實根本就揀唔到課。咁所以我覺得應該係最好就你中學完成咗呢 DSE 之後，咁你咪望下呢個世界咯。咁譬如你話你想去學一啲心理學嘅嘢，咁你咪直接去唔同嘅地方去接觸呢啲你想要接觸嘅資訊。咁甚至乎你去 working holidays，咁你咪起碼你可以望到個世界係點樣啦，就唔再俾所有嘅考試功課所限制。喺嗰一刻你亦都未需要為你嘅將來擔心嘅時候，你更加可以全心投入地去體驗嗰一個你想揀嘅嗰個地方嘅風土人情又好，或者係嗰啲吸收唔同嘅經驗，睇睇呢個世界。我覺得呢個時間會係對我嚟講啦嚇，會係最靚。好中意有一樣嘢，頭先你講過就係咧，其實隨住個年紀唔同嘅時候，我哋有好多人唔同嘅追求。而啱啱就係喺出嚟做社會嘅時候啦，其實我哋冇咁多嘢可以去追求。係啊，即係我哋依下去做一個 backpacker，去真係可能去做 working holiday 嘅時候，去真係接觸個世界。同埋係嗰下係真係最冇負擔嘅時候。係㗎，你可以去體驗人生。係㗎，同埋你可能用好少錢啊。係啊，因為始終你啱啱中學畢業嘅時候，你個機會成本，即係你去 working holidays 嘅機會成本一定係最低嘅。你話比作好似我哋呢啲咁，你都唔好話去 working holiday 啦，你話去 holiday 啊，你嘅成本都高啦。你諗下唔少打工仔朋友都係公司10幾20萬嘅嘢做，有啲甚至乎啲老細明你個崗位爆咗啦，都唔請人，啲嘢擺晒喺台面度。你話你都唔好話請一個禮拜啊，你諗住請多日連埋啲紅日啦，你可能你都覺得個心好似唔好安樂。隨住年紀大咗，話你嘅職位唔同咗，你要請假或者你要體驗個機會成本就越高，就越容易放棄去體驗，調翻轉反而投入翻去你最唔中意嘅兩條一線咯。即係多謝你引入咗個第三樣講嗰樣嘢啦。出嚟做嘢嘅時候啦，請個假都請唔到嘅時候，嗰個機會成本係好大嘅。係啊，但係反而係咧，嗰個位就要諗一諗啦。有機會你頭先講啦，後生嘅時候可能最背包嗰個 backpacker 係最好啦，但係可能就係有時啦，我哋嗰個機會成本咧又有啲唔同嘅喎。可能有啲情況下嘅，可能去拉斯維加斯嘅，你覺得20去拉斯維加斯同你40歲個分別係有啲咩？咁梗係唔同啦，因為你20歲你去澳門咧，係好似唔知調高咗個年齡，21歲你先可以賭場。咁就變咗你根本享受唔到個刺激。你去拉斯維加斯，你20歲喎，係咪點樣都落去？即係坐落去玩兩鋪先講啦，係嘛？但係如果你話40歲咁，可能即係你要玩嘅都玩晒，體驗嘅體驗晒，就變咗你去拉斯維加斯就可能調翻轉就揾一啲冇咁多人去嘅地方，或者揾啲地方 chill 下，甚至乎你可能去拉斯維加斯純粹係感受下以前嗰啲熱情，佢根本就冇諗住落去玩，都唔出奇。同埋拉斯維加斯咧，佢除咗賭錢之外，佢好多唔同嘅 show 喺入邊睇嘅。可能你20歲嘅時候，我根本冇錢去體驗呢啲嘢。咁但係去到40歲嘅時候，你後尾去嘅時候，你覺得我有啲錢喎，我真係可以去真係去感受到當地嘅嘢。即係呢度我哋有時就係嗰個取捨啦。有啲情況我哋可能真係要做啲做，但係有啲情況我哋都要諗一諗。原來可能我大個咗有多啲錢嘅時候啦，我哋咧個體驗咧就有啲唔同。咁依個咧就係第3個法寶想同大家講啦。第4個法寶啦，我超中意個記憶股息。記憶股息咧就係咧，我哋去體驗一樣嘢啦。例如可能如果中意睇波嘅，咁就曼聯嚟香港啦。我唔睇，我唔識嘅。緊要咁當一個球迷嚟講啦，哇！當刻見到你最中意嘅球星
你會覺得哇好正喎！個球星係落場噶嘛，唔係坐喺隔離噶嘛。係啦，有個情況係俾人鬧到七彩嘅，咁啊舊年發生，咁我哋唔多講。但係假如係你好中意嘅球星，哇！你仲要坐最前，跟住之後咧，佢行過嚟熱身嘅時候咧，你伸隻手出去咧，哇！佢同你拍一拍手，甚至佢喺你件衫上面簽一個名。當刻我諗咧，嗰個興奮程度咧係好正。嗱，呢個就係第一下當刻咧記住個感覺啦。咁啊之後啦，哇，簽咗件衫個名，跟住咧貼咗喺屋企埲牆嗰度。真係唔考慮攞嚟炒咩？因為太愛啦，你明唔明啊？嗱，你諗下，擺喺埲牆嗰度，揾個框架框住佢。咁啊，每一個朋友入到嚟都話見到啦，係咪？見到啦。咁通常你俾人見到，你會講咩？你睇下，你有冇啊？哇！你諗下，嗱，記憶故事嚟啦。當下你有第一個開心嘅情況啊嘛，到每一個朋友上嚟嘅時候，佢都覺得哇！你再講出嚟，你都威威啊！咁係嘅。咁你令到你嘅回憶，你所有嘅體驗，咪可以係加倍咯。同埋每一次，我相信屋企都唔係永遠都係一個朋友上嚟噶嘛，可能幾個朋友，甚至一個月可能有幾個朋友上嚟嘅時候，每一次幫你加強你嘅記憶喎。你個體驗咪越嚟越正咯。咁啊係啊，俾一次錢可以重複享受咁多次，咁真係好抵啊咁啊嚇。係啊，所以呢樣嘢體驗咧，真係要去多啲體驗，同埋個重點係同多啲人嘅分享。咁令到咧嗰個記憶咧越嚟越豐富啊，越嚟越厚。咁啊講咗好多唔同嘅法則啦，而家咧就開始講啲貼地啲嘅嘢啦。我哋要體驗就要錢㗎嘛，咁我哋講返少少咧一啲關於錢嘅法則咧，我係點樣可以做到攞到體驗啦？我今日咧會分享兩個嘅，第一個咧就叫做50-30-20法則，佢係咩嚟咧？我哋有啲錢咧一定要使嘅，例如好似我哋要買樓，我哋可能要食嘢嗰啲必須嘅錢啦。咁50% 嘅錢咧，我哋就用嚟咧係用必須嘅開支嘅。30% 咧就係攞嚟咧係做體驗嘅，可能去睇下啲球賽啊，去睇下演唱會啊，可能甚至去學一啲興趣班啊，咁啊依個就係一個體驗啦。咁啊20% 咧就儲低嘅，而有啲位我哋都要儲翻啲錢咧去應付將來咧啲突發嘅事件嘅。咁啊依個就係一個好實質到去做到。但係我覺得咁樣，因為你呢啲金錢法則咧，其實即係唔知其他朋友點樣諗啦。但係對於我會有一個咁嘅諗法，就係可能真係未必50-30-20咁靚啊嘛。即係諗下，譬如可能搭車，我可能差唔多用咗6-7成㗎咯喎，啲錢搭車食飯係咪？咁你知啦，依家啲車費又貴，啲飯又唔平。係咪？跟住坐喺度，明明冇人 serve 你嘅，都要收你10% service charge。其實變咗體驗嗰一 part 就會壓縮咗好多咯。係啦，因為可能有啲朋友錢又要儲，咁啊變咗體驗嗰 part 其實係被逼壓縮嘅喎。咁本書會唔會有呢個嘅一啲諗法？嗱，呢個咧講得好好嘅，即係數字始終都係一個即係一個 reference 啦。咁啊點樣去做 adjustment 啦？咁嗱。頭先講可能個體驗少咗啦，但係其實坊間咧有啲體驗係免費嘅，即係有啲可能係中意做義工嘅，咁其實都係個體驗嚟嘅。你去幫人啊，可能海灘去執下嘢啊，其實你都享受到第二啲嘢嘅。咁我明啦，咁即係話其實呢個法則5-3-2呢個法則其實唔一定用喺錢，你係需要投入埋時間去配合嘅。即係可能嗰50%嘅啲時間，即係如果你加埋時間去睇，就可能有一半嘅時間你真係有機會係食飯、搭車，可能翻工呢啲時間抌晒落去。咁另外嗰半時間就好難儲低啦。咁就但係另外嗰啲時間就可能盡多啲去體驗，可能做睇下會唔會有啲免費嘅你想去玩下體驗坊咁樣。OK，如果咁樣嘅話，成件事就好似立體啲、靚啲喎。係啊，同埋隨住你嘅人工嘅改變嘅時候。咁咪金錢比例有變化㗎，係啊，所以呢個係即係翻嗰樣嘢，唔同時間你一定係有個資源嘅限制嘅，點樣可以得到最大嘅效果咯？我哋就係做呢樣嘢咯。Good 啊！第二樣嘢啦，就係一個咧叫做人生時段工具。咁點為之一個人生時段工具咧？我哋畫一條時間線，咁咧就係由而家
去到咧當係我哋好命啦，頭先又係可能80歲嘅。咁嗰度咧每5年啦或者10年咧就有一個咧距離啦。咁喺嗰個距離入邊咧，就可能寫低咧有啲嘢咧我哋想做嘅。咁啊打個比喻啦，咁啊我當5年一個 interval 啦，可能我今年就係30歲嘅，咁我30歲去到35歲咧，即係喺呢段時間啦，我哋就出國咧去跑一個全馬。咁35歲去到40歲嘅時候啦，我就去北極。跟住如此類推啦，我寫晒我哋嚟緊去做嘅嘢。因為隨住時間唔同嘅時候啦，其實我哋追求嘅嘢都係有啲唔同噶嘛。咁可能我老啲嘅時候啦，就去做第二啲嘢，可能做義工。起碼至少咧，人生有啲目標去追尋。當我哋有目標嘅時候，我哋又有知道哦，原來我哋就個方向行咧，我就帶啲動力啊嘛。呢個咧就係一個清單啦，你當一個 bucket list 啦去做啦。咁啊，近時傳統 bucket list 就1至100咁，我哋寫晒出嚟想做啲咩？但係呢個咧就再 focus 少少嘅，喺某一個歲數嘅時候我會做嘅。咁同埋咧，我哋人都會大噶嘛。30歲做呢個嘅時候啦，我35歲再做嘅時候咧，我入邊嘅嘢又會有啲改變。或者可能我啲錢又唔同，我又想做唔同嘅體驗，或者可能我有啲興趣又唔同咗嘅時候咧，我係不斷去做嘅時候咧，就可以咧有啲方法令到我哋呢一生咧，我哋可以多啲唔同嘅體驗，同埋知道我最心目中想要啲咩。咁啊，呢個就係第二個工具想送俾大家嘅。我諗今集其實我哋都講咗好多嘢啦，我都想做翻一個簡單嘅總結，就係生命入邊啦，我哋真係走唔甩咧，改變唔到個長度。但係我哋點樣靠住我哋啱啱講嘅技巧啦，或者可能有啲法則啦，我哋點樣可以令到咧生命嘅厚度可以厚啲？喺有限嘅資源入邊啦，同埋喺我哋有好嘅健康嘅情況下啦，我哋將我哋體驗得到最大化。頭先我講過好簡單，就係我哋喺趁住後生嘅時候啦，我哋做一啲我哋想做嘅嘢，甚至可能唔一定要用錢喎，可能唔使錢嘅情況下都可以得到體驗。有錢嘅時候，我哋真係做一啲當刻要俾錢俾嘅體驗啦，去增加我哋嘅享受多少少嘢啦。咁同埋一個重點就係多啲同人分享，因為你同人分享嘅時候就係記憶股息個 concept，你就不斷咧去重溫嗰件事，亦都同一時間令到咧嗰個快樂感去加強。好希望咧大家嘅人生咧可以越嚟越豐盛。今集嘅內容就係講到呢度啦，大家記住我哋 subscribe 我哋啦，同埋可以 share 俾你嘅朋友，甚至可能喺我哋樓下留言話俾我聽你對人生有啲咩睇法。咁啊，我哋今集時間去到咁多啦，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